今啲嚟啦，買定先。好嘢喎！你留低你嚟啫喎。係咯，多謝。大家坐下先啦。走。介紹1000蚊俾我哋講下喎。係啊，多謝。美金啊，唔係美金啊。其實我都唔知多謝你。唔緊嘢。其實我都唔知好唔好多謝你。佢係靠學啊。咩意思啊？成日冇講啲。我得個講字啫，我真係得個講字，我冇鬼用。唔緊要啦，講啊會。今日唔講咩，心好支持啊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抹過1000蚊大洋美金，多謝。呢篇代序咧，其實我呢本書咧，成個架構就前邊有個序咧，成萬字。係講呢個民主派過去嗰個，即係喺個政治上邊嗰個取向，同埋喺呢件事上邊，所以我用咗一首詩，2句陸游嘅詩，嘆息之人真未兒，流芳遺臭盡書生。其中一段咧贈俾司徒華嘅，話佢。好似少少呢個老人家我真係講起司徒華冇啊，真係有一樣嘢想問。真係好受。即係你個分析，你會覺得佢點解會360度大轉變？佢有8個大講義啊，大佬仲唔轉變？即係嗰個道德高地啊！8個大講義咩都改變晒㗎啦。呢度第3段啊！2010年7月1日下午，攝氏30多度的酷熱天氣，港島維多利亞公園聚集咗5萬多名市民參加7·1大遊行。民主黨成為過街老鼠，遊行沿途都被憤怒民眾創聲。79歲的政治老人司徒華穿着印有不到維園飛好漢字樣嘅白色 T 恤，大熱天時對着創聲民眾反唇相譏，老神在在為我獨尊。從這些長期佔據民主道德高地的人的怨念，不禁令人想起白居易的一首詩。後邊嗰4句樣嘅周公恐懼流年日，惶惶謙恭未散時。向使當時身便死，一身真偽有誰知？啊，咁樣鬧人啫，係咪？跟住後尾有一段，我將我94年啊幾篇文章撮咗落去嘅。就係當時民主派要同共產黨溝通嗰陣時，有怕人有怕通，咁我喺報紙度鬧佢哋。呢段就係咁嘅，又係喐佢哋㗎啦嚇！我從5區公投運動到政改方民，鬱憤及社民連嘅同志被極權主義者的奴才及奴才的奴才，以至泛民主派中早已對社民連不爽的人。再加上自刊公信第一的所謂知識分子大報不謀權大圍剿，泛民主派甚至有人以破壞團結相侮者，真是幼稚可笑。事已至此，人們只憑常識判斷，就可以知道究竟係邊個破壞團結，製造分裂。在這篇文字的末段啊，特抄我最喜歡的陸游作品《過港安調張才叔諫議》，聊以寄意啊！春風匹馬過孤城，欲調先言就涕已經。許國肺肝之激烈，即係講我哋咧，照人微語就常爭鳴。中原成敗令非數，後世中邪自有評。嘆息之人真未兒，流芳遺臭盡書生。民主黨中人有誰讀過這首詩呢？也係博學的司徒女人讀過。嘆息之人真未兒，流芳遺臭盡書生。對一個人操守的認識，原來較諸對其意見的了解更為係。咁但係咧，後尾我就擦鞋咯喎，擦好多鞋咯喎。嗱，公民黨啦，攞啲啤酒啊！公民黨啦嚇，我哋陶君行啦，我哋啲議員啦，係咪？最後嗰段就係咁啦，一定要擦呢個時候磨鞋啦。最後，毓民要在這裏向我家裏那位30多年默默忍受我的不斷闖禍，我的不善生產，我的不善理財，在當了祖母之後，還要為我推動5區公投而擔驚神受怕的妻子致敬。如果不是他的忍耐包容，我一無所有。
咁攞俾我。壓卷之作咧就係鍾祖康湊緊對孖仔，已經不時生產，淨係攞政府錢，又唔寫稿，我逼佢寫咗篇5區公投之照妖功能與惡質後果，將民主黨嗰個即係醜陋嘅面目。咁中間呢啲咧就係分五六個階段嘅5區公投。我哋呢本書，我哋都收多時間，好多資料時間㗎。佢真係唉〜搞呢啲嘢你話？